嗨，我未行得，未出得街住，所以開一陣 live 先，跟住我轉個頭就要出街啦。澳洲就係咁嘅，有好多唇印喺度。如果唔開 filter， 哇，好驚啊！我個眼網 filter 係咁啊，冇得俾我用翻啊！我熄咗之後就冇咗個，因為我冇咗個唇印啊！點解啊？唔話你哋聽佢邊？等陣先。我冇咗個唇印啊！哇！先唔敢啦，我先要返個唇印喎，冇咗個唇印。我想要返個唇印啊！冇咗個唇印啦，呢個我唔好嘈啊！我個音樂，我今日呢個冷帽呢個碌咧係陳雷碌，係啊。我會着多件衫啊，係咪？今日出面好凍啊，你哋都要着多件衫。即係點啊？save 嘅嗰排 ，OK， 好，咁我 save 咗先咯，轉個頭就整走佢。因為我有呢個唇印 filter， 所以個妝好靚。可唔可以現實我都可以整到呢一個唇印 filter 嘅妝嘅？我等下出去我會着多啲衫，我而家喺屋企唔着咁多衫住。有點法？嗰啲GRWM Get Ready With Me 啊，我新學到嚟個。絕望中色上有日裂縫合上。不過我隻滑雪好好用啊！幽藍，你哋個個學晒嗰頓嘢嘅。其實我仲有條喺韓國嘅食嘢嘅片我未出。我上次係食 burger， 跟住之後今次仲有條片我係去 cafe， 都係我食嘢。喂，你做完嘢啦 ，Dave。幽藍
記住，記錯。See you。我今日冇靚啊！我發現我同阿昌襯埋添。Oh my god！喺香港開設家族辦公室，再去埋新加坡投資。播廣告啦。唔係喎，我發現玻璃縫冇事喎，定係因為我細聲咗？可唔可以？除咗你前我過去之外咧，我會話俾你聽，Juno 嘅所有歌都係咁好聽。見唔見到我呢個？見唔見到我埲 Juno 牆啊？呢個全部都係 Juno 嚟嘅。收埋啲嘢先。我今日條眼線，我畫呢邊 OK 咯，但我呢邊見唔見到啊？呢邊好核突啊！呢邊條眼線，我唔識畫眼線，我都係呢排先學識畫眼線。我唔想聽啲風。每次撐我立場這面咁多俾你睇下。哇！呢個係哇乜都睇唔到，呢個係Juno隻黑膠，我俾你睇下。上堂偷睇緊。你明唔明 Juno 佢嘅碟，佢最開心係咩咧？佢其實佢係有寫成The album 係有寫成故事啊。跟住哇，以往咧 Juno 佢嘅碟入面係會有本書咁樣啦，跟住有好多一張正長方形嘅文案喺度，跟住勁啊！跟住呢一個係一大本嘅，我勁想將佢哋全部釘埋晒一齊做一本書。跟住佢呢度就係全唔係歌詞嚟嘅呢啲就係佢嘅故事咯，每一首歌係故事。Oh my god！ 我有見過 Juno 啊，因為咧我之前翻工啦，我翻 cafe 啊，跟住之後我會即係可能我5點零6點我就會收工咁樣，跟住咧咁我就通常我收工咧我就會去個海旁，因為我公司附近嗰度有個海邊咁嘅嘢啦，又冇乜人嘅，跟住我就會去嗰度飲下咖啡，跟住 chill 下咁樣睇個日落。跟住咧，我有一日我收工過到去咯，但係我嗰日仲要勁頹喎。跟住我去咗嗰度，我坐喺海邊啦。跟住之後咧，我諗住自己影下相嘅時候，我突然之間發覺鏡頭後面 Juno 就企咗喺度擺晒 pose 咁喺度影緊相噶嘛。Oh my god！跟住係咯，跟住我就相遇咗佢，跟住之後我就同佢影咗張相，同佢傾嘅下偈咁樣，勁開心。除咗 Juno，仲有邊個歌手好中意啊？有好多嘅其實，Moon 啊 ，Moon 聽啦，康明山啦，MC 啦，Walter Kwan 啦，跟住仲有邊個咧？我一下諗起我又諗唔到，但係我好多好中意，即係陳奕迅啦，陳奕迅我勁中意。跟住，哇！等陣先，我擺發佢。道別別問如果都怕嗎？我有聽過。10號有冇得影相？我諗應該就有嘅，我都希望有，我都想同你哋影相，可以見一見你哋，同你哋影張相，但係要睇下嗰日嘅安排係點先，因為我都未知道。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TV 免費重溫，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我主要咧俾你睇下呢個，我玩造星前我就買一本書啦。咁我造星我係前傳係點唱？我造星係冇播廣告住。我哋造星前傳係 Look at me 噶嘛，跟住我就買一本書就係 Look at me 咯。哇！佢呢度盯住我看 Look at me。呢
呢個又好正，呢個係伊藤潤二嘅 Look at Me。冇啊，好耐冇沖過咖啡，我都想玩拉花，好耐冇拉過花咯。考試前成日都 miss friend。我諗我可以預告一下，我遲啲，我1月我都仲有多一個 event， 但係我未 firm 實，係啦，我再公佈俾大家聽。但我除咗10號之外，係應該仲有多一個 event。我啲冷帽唔係自己織㗎，我都想識得自己織。我哋織嗰嚿咁喺度啦，我試過自己織，我織咗咁大嚿我就放棄咗。我呢頂係我個朋友織俾我嘅，跟住之後咧 fans 又送咗好多，我啲 Blueberry 都送咗好多冷俾我。送咗俾我嘅 Chucky 其實係一個杯墊，我未啊，仲未得閒拆啲禮物啊，啲禮物仲喺度，啲信物都未睇嘅，等我唞夠先，我會慢慢睇嘅，多謝你哋。哎呀，睇唔到啲冇啦，其實啲帽咧，啲帽，我永遠都買唔翻嚟，或者成日我都係襯唔到好大鑊咁樣，跟住之後，但係我無啦啦可能有一日心血來潮，襯下身，又幾好睇喎咁樣。呢一個咧點名腳尖呢個咧就係呢個我中意嘅 Walter Kwan 佢唱嘅 cover， 呢個勁好聽。開拉拆禮物同睇相，我嗰啲樣一定哇咁樣。裂縫上架我都唔知，要問下公司嘅情況係如何。如果佢哋唔幫我哋搞嘅話，咁我哋就可能 JK Fan 自己錄咗佢，我哋自己搞。我都好想出到裂縫好開心。4月中之後考完 DSE 希望我之後都仲繼續有2fan啦，希望啦。好啦，我 save live 啦，我過一排我先 delete 咗佢。多謝你啊，整咗我嘅手牌。幾時補翻合照？我哋有2fan，有機會我哋就會影到相㗎。最高音唱到咩音？我都唔知啊，但係我就係，其實我又唔係唱唔到嘅，但係我覺得自己唱歌冇咁好聽咯，即係我個 range 我低，或者可能我唱慣咗低咁，但係就可能好聽啲，但係呢個亦都係我嘅一個限制咗自己咁樣咯，但係我都比之前已經唱得好咗㗎啦，叫做。
因為我開始學吉他，耶！加油努力，學吉他最緊要係咩？係堅持。想自己出道定係男團？我都冇乜所謂嘅，但係唔知啊，有人簽我已經好開心。哦，係你送俾我㗎 ！Oh my god！ 希俊小卡，食嘢小卡，我冇啦。哇 ！Oh my god！ 呢個係台灣嘅。提款1拖即到，現金即到手，即拖21112999，送新年大利是高達18000蚊，中局借錢梗要還，咪俾錢中介。住推慳士咁就冇計啦，你同慳士影相啦，梗係係咪先？我哋有緣就會影到相。我發現好神奇嘅，因為咧其實我細個都有追星啊，跟住而家我變咗有人追星嘅追我 ，Oh my god， 勁開心！我最中意去日本邊度？我都係去過2次日本，唔係我去過3次日本。我最中意係我每一次都會去嘅，我自己去，因為我之前我生日咧，我自己去咗轉日本啊。跟住我去咗死啦，嗰度叫咩？江之島，係我喺江之島度住咗2日，跟住又勁凍喎。跟住，但係好舒服，好開心，勁靚。江之島嗰個日落係 Oh my god！ 我去嗰陣時，我唔知道原來江之島可以望到富士山。我睇翻片咧，我係原來影到個富士山，但係我唔知嗰個係富士山。我細個追邊個？唔講啦，有緣就會知道㗎啦。我冇睇開啲咩劇集？我冇喎。我而家我睇動畫咯，我係咁睇動畫咯。我好耐冇睇劇啦，我變咗係咁睇動畫。我本身諗住睇翻《Stranger Things》，但係未有心機追住。跟住我點解鍾意 Juno？ 因為點樣解釋咧 ？Juno 佢成個嘅佢嘅藝術、佢嘅態度、佢嘅所有嘢我都好鍾意啊！佢係一個令我好想追隨佢，即係唔係佢係一個令我進步嘅一個我嘅偶像，真係好中意 Juno 咯 ！Oh my god！但我唔知，我唔係好識講，我唔知點解釋俾你哋聽。啲牙超正，哇！但係我啲智慧齒啊生出嚟嗰個眉毛咧，佢開始睇到啲牙咧歪啊！我冇黐牙貼啊，可能飲乜咖啡多都有少黃。有化妝品廣告好正啊！我都想有化妝品廣告。我個 vibe 都係似鍾意 Juno。係咪咧？唔係嘅，我覺得係因為我鍾意 Juno，所以我營造咗呢個 vibe 出嚟，我都唔知。俾人笑 ，it's okay，咁各花入各眼啦。咁一定有人鍾意，有人唔鍾意嘅，係咪？我之前揀咩科？我冇揀咩科。我去到中3、中4，我就轉咗去讀呢個 VTC，跟住我就讀呢個電子科技正機械人。
幾時開始中意尊龍？哇！我諗都7-8年前，我諗有喎，7-8-9年前呢啲位咯，我都唔記得。我諗緊幾時要剝智慧齒啊？因為我都 keep 住間唔中幾個月我又會發一次炎。我主要係臨決賽之前我又發過一次炎啊，好彩冇事啊！我嗰日腫晒，跟住我完全講唔到嘢，合埋然後食唔到嘢啊！sorry。除咗吉他冇㗎啦，我識少少琴咯，但係純粹撳 chord 咁樣，我都唔識嗰啲斷斷斷好靚咁樣嗰啲，我唔識。咩味嘅咖啡啊？Nutty 啊 ，Fruity 嘅咖啡要，即係我都唔係好識飲咖啡，但係 Fruity 嘅咖啡好難撞到好飲，要我唔知啊，要咁啱我揾到間好飲嘅 Fruity， 我就係咁飲嗰間嘅 Fruity。但係如果唔係平時出去飲咧，即係如果我第一次飲嗰間嘢，我都好少會試嘅啲 Fruity。本身好中意飲咖啡，所以學拉花。我唔得㗎，我係飲唔到咖啡嘅。其實我係飲唔到咖啡嘅咖啡師，因為我飲乜多咖啡我就會手震，跟住會嘔，會反胃咁樣。所以我飲咖啡我係飲 single shot， 飲一半嘅，唔飲得奶啡。飲奶啡我會唔舒服，我有乳糖不耐症。你好叻啊，勁有情緒價值，超叻啊！你讚你。有冇 con 推介？我都想要 con 嘅推介啊！我帶嚟帶褲我都係帶呢褲，我好耐我打咗幾年嘅啲同一款，完全冇轉過。我臥蠶乜都你咁都見到個臥蠶，即係個臥蠶我喺韓國我先開始叫識得畫。因為我揾咗支臥蠶筆，跟住之後就係先畫個先。機球唔會俾人版權啩？有冇唇膏推介？不過唔係，我真係想講呢一隻係勁好嘅，我超中意呢一個。即係我男仔，我唔係用嗰啲，我唔用一靚面嗰啲啦。跟住呢一隻係佢又唔會太紅，我唔知點講。其實我唔識㗎，我唔識化妝。呢一隻佢係咯，佢係霧面咁樣嘅色，呢個真係超好用。播歌要播冇版權嘅，我唔知有冇版權。Jacob Color 應該冇版權。我哋智慧齒痛住，跟住去呢一個 concert 睇 Jacob Color。拍化妝片，我唔得㗎，其實我唔識化妝㗎，我真係純粹自己，我都係畫陰影、畫眉、畫眼線、畫下眼影、畫臥蠶咁樣啫嘛。咩色號啊？我唔知喎，點樣睇㗎？睇唔睇到㗎？佢冇 number 㗎喎。化妝同化妝邊個第一？梗係我啦，但我記得我嗰陣時好似化得好核突。我仲係啊，佢冇出㗎嘛。其實咧嗰陣時化妝堂咧，佢會揀話邊兩三個化得最好嘅，咁樣就會有個獎品啊。咁啊揀咗我啦，揀咗 Dave 啦，揀咗 Andy 啦。
我嘅衫褲發得最好咁樣啦。跟住我哋個獎品係咩咧？個獎品其實都好開心，因為我哋日日跳舞跳到好辛苦，嗰隻腳又勁痛勁攰咁嘛。我哋個獎品就有得去腳底按摩。跟住我哋就係唔知晏晝跳下舞，跳到中間好似中間有一段仔時間1個鐘2個鐘咁樣，跟住我哋就去咗，我哋3個就去咗腳底按摩。我都想儲翻尊龍之前嘅碟啊！我有呢個呢隻啊，我都想俾尊龍簽名。跟住呢個 Watercry， 呢個係 Loca， 呢個草東，我好想儲多啲碟。呢個 Brand number 全部識各有名字啊！係啊，幽南係我真名嚟嘅 ，Early Hour 係嘛？哇，好細隻字，有眼花咁。Freezy Bird Water 聽唔到。幾時要染頭髮？我唔知啊，睇下個髮根幾時，應該1個月之後。因為我其實最主要都係漂翻個髮根咯，但係我都想轉下顏色個頭，但我驚斷啊，因為我想咧可能染呢度好淺色，跟住下面紅色，我想染2隻色喎，同埋要留翻長啲啲頭髮先。10號之後幾時再有活動？我1月應該會有多個活動嘅，但係我未 firm 實，我遲啲再公佈俾你哋聽。拉花會唔會隻手好攰啊？又唔會喎，你係咪用得死力啊？因為你其實都係 hold 住個杯嘅啫，因為你要揈佢噶嘛，你玩對流啊成嗰啲，所以唔可以揸得太實㗎隻杯，放鬆啲佢，佢咁樣順住個聲。咁樣係記唔記到呢個動作？咁樣倒落。有好多戲我都想睇，我都想睇阿凡達、尋秦記，我想睇，但係未有時間去睇住。我有時間，我想匿喺屋企度休息下先。One day you can release your own single album， 我都想啊，但係其實我都唔知啊，我作嘢，我都好想自己作到首好聽嘅歌出嚟，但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作啲歌好難聽，即係裂縫我都覺得好好聽嘅，但係因為其實有 Jackie Fan 嘅好大嘅幫助咯，所以我先諗到啲 melody 出嚟啊，成，但係如果我自己諗，我都唔知啊，同埋因為裂縫係同 Jackie Fan 可以有一高一低咧。咁其實嗰個我唔知點講，嗰嚿嘢係好好聽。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出咧，如果全部都好低咧，咁其實又唔係好好聽。我又唱唔到好高，我努力練緊㗎啦。我頭髮都算長得快啊！哇！我追唔切啲 comment 先，死啦！太多哎呀！點解我有希俊小卡？我嘅希俊係你啲 fans 俾我㗎咯！哎呀，追唔切啲 comment 啊，大鑊啦！我冇自信咗，之前做聲話好冇自信，自信咗有自信咗啲嘢，但係。我覺得我冇自信嚟係對於自己嘅，我都唔知點講。
聽日有冇幫我簽名啊？唉，見你嚟幫我簽名。係啊，我嘅目標我都好想出一個好有故事性嘅一個 album， 一個好有故事性嘅歌咯。但係我唔知，其實因為我好唔識去表達啊。可能我啲嗰啲叫咩啊？我個文字嘅表達好差咯，我都唔知，所以希望我可以做到啦。多謝你投我票，有冇嘢可以推介俾大家？我推介 Chucky 俾大家。我好多係 Chucky。我幾時着衫可以咁 colourful？我其實好似應該都係呢一兩年，呢兩三年我都唔記得，開始着得 colourful 啲咯。因為感覺上好似個人會開心啲，繽紛啲。即係黑白灰都好正好型，我都好多黑白色嘅衫，但係我慢慢就好似越嚟越少黑色衫，跟住多咗好多白色衫。白色衫之後咧，我就開始多咗好多呢啲鮮色少少嘅衫。而家6點，我要點出去啦？我要出去食啲嘢。差唔多，我過多一陣啦，6點半我食 live 咯，6點半。咁好似 live 咗好耐，live 咗幾耐咁樣睇。好勁啊！我仲要咁樣，我都係第一次試。我之前咧咁樣直接俾我開直播冇人睇嘅。我真係我講嘢都有100幾人啊 ！Oh my god！韓國咩事有冇鬧邊個最多？你哋冇睇節目啊 ？Andy 啊，係咁 Andy 啊！南洋我有啊，去未知。我係咪假啊？我完全唔似嗌人係嘛？我都覺得我唔似，但係。唔係嘅，我覺得我係學識咗要去點樣對人啦，即係I人可以係好內向嘅，咁但係其實我係覺得冇話I唔I意唔意，即係呢啲咩I咩依咩呢啲，其實好唔好俾佢咁限死咗自己。哦，我上網做咗嗰個 check，咁我係咩？我係 INTP 定 INTJ 我唔知啦，咁我就一定係嗰個性格咁樣。咁我覺得唔可以俾佢定義咗我咯，咁因為我哋係人嚟噶嘛，咁其實我哋可以有好多唔同嘅面向嘅，咁 I 人都可以好 E，其實即係我見可能 E 人都可以有好內向，好唔想同人講嘢嘅時候，所以係咯，都冇話 I 唔 I 意唔意嘅，但係我唔知啊，我可能即係點解我都好需要 me time 咯，跟住同埋我覺得我係學識咗佢點樣同人哋溝通，應該係咁樣嘅，係。想睇我食嘢，我就變咗呢個食嗰啲叫咩？食播。想聽下 cover 忘記我我其實好想 cover 晒所有尊龍嘅歌噶，但係好難唱啊！我唱得好難聽啊！我想講，其實咧之前韓國翻嚟之後咧，我冇得噶。韓國翻嚟之後咧，其實我係錄咗首歌噶。即係錄咗首 cover 咁樣，好似話只有諗住宣傳，但係我見佢而家決賽完咗，佢都冇出到，因為本身係咯，好似話諗住出嚟宣傳咁樣，跟住之後就冇出到，跟住阿 Mark Sir 佢又 send 翻首歌俾我嘅，咁睇下，佢哋會唔會問下會唔會出？佢哋唔出嘅話，就可能我自己都出咗呢一個 cover 佢，
我唱咗呢個完整版嘅回憶半分鐘，但係我覺得好似唱到好似唔係我唱，即係同我平時把聲完全唔同。因為我 Mark Sir 監住我去錄音，去幫我執晒啲咬字啊，啲音應該點啊咁樣嘅，係一個好神奇、好開心嘅體驗嚟嘅。木柄係咩？會同 Chester 拍 cover， 我都想同 Chester 拍 cover。我其實想同好多人拍 cover， 但係就係即係無奈其實我唱歌我真係唔係特別勁喎。我又覺得其實我一直都係覺得自己唱歌唔叻唔好聽，跟住我同人 cover 就好難去 cover 咯，即係咯，我唔知點同你哋講。決賽嗰陣時嘅心情緊張 enjoy 少緊張，冇想像中咁緊張咯，即係已經係比 on show 嗰下我比 rehearsal 個感覺上好好多，因為同埋就係我哋早幾日 countdown show 嘅時候咧，有經歷過呢一個台有好多人好靚嗰個畫面，咁我試過嗰一樣嘢嘅時候，我可以 enjoy 到嗰嚿嘢，我 enjoy 到個台 enjoy 到呢一個觀眾嘅畫面好靚咁樣，所以係好開心。在結夢裡伴侶，怎藉後藉追隨，往日又是誰？你怎麼喜歡這個特效？因為靚。魚係 blue， 你自己覺得自己低音好，覺唔覺得？其實我唔覺得，其實我想，我都唔知，即係我好似成日貶低自己，但係我覺得自己嘅低音其實又唔係特別好聽，係咯。即係你話如果係好重低音好勁，我覺得揩張把聲仲勁，佢仲低音，係咯。但我把聲唔知啊。咦？我有啊，我有兄弟姊妹啊。我有冇英文名？你估下？係咪可能真係好多人都唔知我嘅英文名？好似都冇乜點講過。你估下我叫咩英文名？知道嗰啲唔好開估住。多謝。所以咩同埋我好，因為我玩啲唔係，即係我唱嘅歌路唔可以唱到好正路 Hong Kong pop song 嘅嘢，即係好勁，好爆發力啊，係咯嗰啲嘢，咁我唔係好做到主流，我好 indie， 我就係超 indie 啊。Yellow， 我 busking 玩過 Yellow， 我好唱唔到。Look at the star， 我唱低音啲好聽啲咯。busking 我話勁高音咯，我勁驚。Look at the star，Look at the stars，Look how they shine for you。
And all the things you do 係咯，我會唱舒服啲，好聽啲好似。咁 Stray Kids 嘅 Felix 型好多係嘛？我都想咁型。食得咁辣把聲都 keep 得好冇？唔係啊，你成日都係話就係因為我想食辣咯，我把聲咪變到咁咯，勁低音勁沙啦。小公主喺出面瞓覺。之前 busking 我見唔係啊，I mean 我之前 busking 唱過係喺韓國 busking。我開咗10零分鐘我就識啦，要 With Word。哇！本身我哋諗住韓國係諗住玩呢首歌㗎，跟住最尾都係冇玩到。Linkin Park， 哇！其實我中意好多歌啊，好多歌我都好中意，但係我唱唔到咯。我都好想好似啲唱歌好勁嘅人咧，聽到啲咩歌就可以玩到啲咩歌。因為我好棘手嘅係，其實我每次我要出去表演啊，我要唱啊，我要揀咩歌咧，我都要諗好耐先諗到我唱咩歌，即係我要揾到啲啱我唱又唔會好悶嘅歌，因為其實如果其他唱歌好好嘅人，佢哋係可以因為我之前係做吉他手噶嘛，咁我唔係唱歌，我係幫人彈吉他。其實佢哋好勁啊，全部都可以玩咩歌，是但啦，唱咩都好啦，咁我揀一首歌出嚟佢都唱到。咁但係我就要諗好耐啦。我中意咩韓團？我中意 Luxury Frame 同埋呢個 Baby Monster。Oh my god！ 咁樣我想揾唱歌老師學唱歌啊！喂，冇錢啊！有多啲工作先。我幾多度近視啊？我500度，我好深近視其實。11歲嘅 fans， 我記得你有見過11歲嘅 fans， 我記得係 DM。做啲啱自己唱嘅歌，啱即係啱我咁樣如果 hold 住呢個 range 咁又太，我因為好悶咯，我啲歌。你蝦我中意啊 ！Push back， 我仲記得點跳。散光我都好似有中，我都好似有，但我唔知幾多度。Selina 考試加油，你得嘅。冇人可以即刻唱得好好啦，唱多啲就會越嚟越好。咁我都明白呢嚿嘢，咁但係我會覺得係始終咁而家我都算我做完個節目咁都多咗人認識啦。咁如果我要出去表演咁都好多人睇，咁我都唔想帶一個差嘅表演俾大家睇咯。我都想做一個即係唔好令大家難受嘅表演先啦。我想唱得好聽俾人聽，係咯。Trista 呢個名點嚟 ？Trista 就係我嘅英文名，我由細到大都係呢個英文名。Sylvia 考試係咪 Sylvia？定我冇讀錯 Sylvia 考試加油。
Haley 考試加油，我唔知有冇讀錯名啊。今日約咗邊個？我約咗 Dave。Stay 喺 comfort zone 係好事，都唔係話好好嘅事嚟㗎。即係我跳嗱，我之前我一直都好匿喺個 comfort zone，我而家算跳出咗去嘅。咁但係爭在係我要點樣再突破啲咯。我唱歌上，我跳出咗我嘅接埋嘅 comfort zone，我去咗參加全民造星，踏出咗呢一步係好大步咯。會出到我唔知啊，有人簽我咪會咯，我都想有人簽。仲有冇機會見到我跳舞啊？我都唔知啊，冇乜嘢，我都唔係好想跳舞，但係跳舞好玩㗎，我都中意咗跳舞嘅。我獲得葉 Sir 嘅真傳。我盡量記㗎啦，我好尷尬㗎，我成日都唔記得你哋啲名，我都好唔好意思。但係我見到你哋嘅樣，我會記得咯。係啊。超人餃子，超人餃子俾咗佢啦，我唔要啦，我都唔中意超人嘅，我幫佢留嘅啫。哇！你個名點讀咧 ？Kate 點讀㗎？等陣先。Caitlin 考試加油，我唔識讀啊，多謝。Serena 考試加油。有住水先，獲得呢個 Jackie Fan 真傳 Swimming Man。揾緊工加油啊！你一定可以揾到你鍾意想返嘅嘢，一定做到嘅。我唔係啊，我唔識影相啊，又係呢啲係 Juno 嘅相，全部都係 Juno 嘅相，佢嘅 album 入面嘅相嚟。我讀得啱唔啱㗎 ？Kitty 考試加油！阿木我都好鍾意你啊 ！Nini 考試加油，係咪 Nini？乜咁多人考試嘅？就嚟考試啦咩？咁多人考試嘅？梓潼考莫加油啊！Baxmark 數學加油！我有啊，我之前係咖啡師咯。我會估造星邊個估啊？等我估下先，會唔會係 Taylor 做冠軍呢？Caitlin 係咪 Kate 啊？Caitlin 我唔識讀啊。呢日文啊嘛 ，N-E 係呢啊嘛，我記得。哇！考我英文啊，真係 Audrey 公婆加油，Bell DSE 加油。阿子返去澳洲揾工加油啊！加努力。錄鬧鐘啲去我 TG group 揾啦。
咗 TG group 未啊？真係放工最眼瞓呢樣嘢，小心揸車。Pansy 下次加油。喵，你生活不如意，但係都要加油啊！哇，走火入魔啦，太多啦，救命啊！我講多2個，我而家是但揾2個講啊，太多啦，我講唔晒啦，個個都要叫我講到啊，對唔住啊。1、2、3，邊個咧？Yumi 嚟緊考模加油 ，Hazel 考試加油 ，Sherry 揾工加油，晴沙考試加油 ，Cammy 考試加油，開成加油，開成加油，冇啦，我唔講啦，我祝你哋全部人都加油。考試又好，溫書又好，返工又好，搵工又好，乜嘢都好，大家一齊加油，我都一齊加油，全部人一齊加油努力，好冇？不如我哋搞個新組合，叫宜家紅，俾你贏思維。佢得咩？得，有恒生信用卡加分多糧，點知15萬中方法當錢使。好，我準時4分鐘之後閂 live， 6點半閂 live。在立酒店自助餐買1送1，外賣同餐飲優惠攬埋，簽賬再賺高達2800蚊。佢呢個係學生考試打氣站，加油站。會唔會中版權啊？咁樣細聲啲先冇啦。Save life 啦，我 save 1人啦，可能我1個鐘之後就 delete 走佢啦。做咩 pose？ 可唔可以要啲？可唔可以要啲正啲嘅 sticker？即係而家啲 sticker 都好正。I want more。可以咩 sticker 嚟整？I want you, I want you。突然地拿着鮮花，唱着歌給我戒指，然衣上地憑着香檳記快樂自此。找個紀念日維持住誰負隨意，香燭先鼓聲作印子，留連小小餐店裏望大時代過去，沙發裏讓大人物唏噓，刻意選個日子，刻意討好誰啊！哇，唔得啊唔得，佢有版權啊！佢彈個版權嗰個俾我啊！全民造星，我同邊個最 friend？你仲問我？睇節目咪知啦，你一定冇睇節目，睇晒個節目㗎。我種版權係冇 save live 㗎。
可唔可以 DJ 同聽嘅時候？接住落嚟有 Moon 聽為我哋帶出小日子。好啦，我要聽埋呢首歌，聽埋呢首歌就食啦。投資小餐店裏望大時代過去，留定小小沙發裏讓大人物唏噓。不要選個日子刻意討好誰，若你只要對愛就不會心虛。能現小小的派對倦極同時進睡，讓你小小的愛侶平淡裏能多相隨，多相隨。一定中版權咁勁。寧靜過又落得疲累。飛吻。咦？啱啱輸波勁唔開心 ，Oh my god！冇事冇事冇事，練多啲波，我都好鍾意打波，但我好耐冇打波。係咪應該唔係咁啊？我唔知，我係咯，我都鍾意打波。好乖啊！你哋同我講聲拜拜啊！小小的愛侶平淡裏，能多相聚，多相聚，都好過共你像對明星般給美隨，仍讓個風陪醉，仍會牽手困困花去。好啦，今日嘅節目已經完結，請攞齊你哋嘅隨身物品，記住聽我首裂縫啦，拜拜！我睇下今晚或者聽晚，我唔知啊，睇下幾時再開 live 咯，拜拜，拜拜，拜拜。係冇，我咪要 save live 啫，花加油，拜拜，花加油。